2025年12月8號夜晚煮呢個剩返嘅菠菜苗、蛋、午餐肉、通粉，呢個應該係嗰啲咖喱串，不過唔係咖喱，係牛肉汁。煮溫泉蛋，跟住午餐肉剪碎，一陣搞掂晒，抌晒落去先，抌晒落去，加咗少少鹽同黑椒，個牛肉汁好快就溶，搞掂，加咗芝士粉同葱。Cả đúng là thon chắc à? Hả? Đúng là thon chắc à? 牛肉燉牛肉粥，好濃，仲平過咖喱，係啊，仲平過咖喱磚，牛肉好似8蚊喎，8蚊8粒喎。